大家好，我係導演林時，多謝大家。係導演之前多謝大家。都有話。第一個導演感激大家今日放假都嚟支持，多謝支持 ，thank you。Hello， 大家好，我係陳舒欣 Gina， 多謝大家入場支持我哋。你開始之前，我啱啱喺出邊聽到個好消息啊！我哋得社之最啱啱個票房已經過咗100萬啦！我諗好開心就係因為其實本身我哋都知道呢部戲嘅題材可能比較唔係咁主流啦。咁但係喺呢2日謝票嘅期間，其實都見到好多觀眾願意入場，亦都喺 Q&A 嘅時候都好多嘢發表同埋想同我哋討論。咁好多謝大家嘅支持，我哋先至可以喺呢3日裏面咁快過到100萬票房，多謝大家。就有主創團隊啦，啱啱喺出邊親筆簽名嘅一啲簽名花人啦，我哋相信你哋睇完套戲啦，都會有啲問題或者有感想會想問我哋啦。等陣，我等一陣啊，咁咧我要數3、2、1，大家就舉手，佢哋就會揀㗎啦。嗱，都係你，好，咁你先。我想問下 Jo Share 今次就應該係第一次參與電影啦，咁我想問下戲入有2個好重要嘅挑戰嘅角色，你會唔會覺得好大，或者係冇啲參考嘅指引咁樣㗎？可唔可以分享到？可以啊。你講挑戰嘅畫面係邊？哦。OK， 講開除褲嗰啲。我覺得除褲嗰度冇咩難嘅，因為我覺得一個演員就應該有太多限制嘅，咁可能嗰度拍嗰陣嘅現場環境係舒服嘅，即係冇太多尷尬嘅場面出現。咁同埋就係其實阿樂呢個角色前期我有睇好多關於青少年罪犯嘅紀錄片，因為我想睇佢哋另一面多少少，即係因為好多時人哋覺得罪犯第一個觀感就一定係十惡不赦，但係我覺得其實人係冇絕對嘅壞同埋絕對嘅好，一定係有一面喺佢自己角度出發嘅時候，一定係會覺得係準確同。咁至於浸禮嗰場，我覺得拍嗰陣其實大家都好興奮，因為大家都知嗰係屬於一個大場面嘅一場戲，咁拍嗰陣都係純提自己要放鬆，好好感受阿樂一場受震嘅同埋重新做人嘅一場機會咁。Thank you。好啦嚇，3、2、1，導演揀一個。邊個？上面。呢位先。非常榮幸可以睇到呢部電影啦，我想提問導演啦，同埋蘇小姐嘅，因為咧睇電影之前咧，我係覺得呢部電影係關於神嘅題材啦，跟住睇電影嘅途中，我都係覺得可唔可以通過電影嚟去解釋呢個神寬恕罪人呢個主題嘅，但係到後邊我發覺咧，其實母性同埋母親嗰個光環已經掩蓋咗呢個神嘅主題，我係冇 expect 嘅，即係睇電影之前，但係睇完到最後一幕就係蘇小姐飾演嘅母親嘅角色啦，我係真係睇到爆喊啦，就因為覺得你其實先至係整套電影入邊最識去演繹咩叫寬恕呢個題材，我覺得非常之好。最後係我想問導演啦。你之前有expect 到其實成部電影到最後，其實呢個所謂嘅母性嘅光環可以會稍微掩蓋咗呢個神性嘅主題啊？反正我覺得最後邊咧呢個母性嘅光環係完全係籠罩咗成部電影啦，即係掩蓋咗男主角稍微少少，係所以係多謝。咁其實最初我哋好想講，因為成個社會嘅氛圍啦，好想講一個關於寬恕同仇恨嘅主題。但係其實因為我同 Anton 可能由細都返教會。
會，咁亦都對於宗教呢樣嘢比較熟悉啦。咁所以我哋就選擇咗用呢樣嘢做一個包裝，一個切入點。其實我哋最想講都係嗰個人性嗰種複雜同埋嗰種微妙。咁所以其實最後你覺得嗰個母性嗰個主題可能蓋過咗嗰個神嘅主題，其實我哋都覺得唔係好緊要，因為其實到最後師母對阿樂嘅嗰個關心同埋佢講佢寬恕唔到佢，但係佢都關心佢哋可唔可以食多啲嘢。咁樣嗰個其實係我哋好想最後表達就係佢雖然佢前面可能好憎佢，或者覺得嗰個憤怒永遠都係消解唔到嘅，但係其實隨住時間嘅沉澱同埋轉化，佢都可以對佢施展一個關心，同埋可能嗰樣嘢佢未必化解到個仇恨，但係其實佢可以當佢一個人咁看待。咁所以我覺得最後你覺得呢個結局好感動或者好深刻，我覺得都係我哋都想做出嘅一個效果。我好感動啊！聽到你咁樣講，因為其實我哋就冇諗住掩蓋阿牧師，掩蓋唔到嘅係啦。但係我覺得好有趣就係，我諗每一個呢套戲正嘅地方就係，我諗每一個觀眾去接收嘅嘢，每一個人去睇嘅嗰個角度都會唔一樣嘅。可能你自己都係一個媽媽係咪？係啦，係啊，準備就係做媽媽。我都唔係一個媽媽，但係我都好被阿師母嗰種母愛或者嗰種人性所感動嘅。同埋佢裏面點解佢可以慢慢？你覺得佢由開頭到去嗰一場戲，你覺得佢師母其實好似放低咗嘢，佢個人好似輕咗，就因為佢知道其實內裏唔單一係只係佢犯錯，其實一件事嘅形成可能係有好多因素，好多人都有參與喺裏面都未定嘅。咁所以我哋點可能只係單方面就指向佢就係犯錯嗰個咧？其實可能當中都有好多人犯錯，所以我覺得喺呢個戲有意思嘅就係真係好多嘢可以令到我哋去思考，同埋當你知道你可以揾得出一啲想法或者一個講法嘅時候，其實你可以放低一啲野心啦，你可以發展到一啲人性嘅光輝出嚟，就係你向佢施出援手或者關懷或者一啲憐憫，我覺得呢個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做到，或者可以訓練自己去做多啲嘅嘢嚟嘅咯。多謝你。聽見多謝你。咁有講到係最後一條問題咁樣啊，因為佢一直講佢好堅決啊呢隻手。先問個問題先啦，我見到睇正話男主角啦，佢嗰個對牧師嘅陳述啦，嗰度我有少少唔明嘅，不過我都嘗試用我當時而家嘅理解，你去講到牧師寬恕咗你，跟住你寬恕嗰個女咧，即係個咁，但係後邊係你諗緊定係同緊牧師嗰個陳述咧？如果我揀咗係當你係陳述，而導演用電影去講你嘅陳述，咁就你講咗你嗰個認罪啦。咁但係唔知喺碼頭上師母啦，即係咁牧師有冇同佢講翻呢個首先有冇講翻佢嘅認罪發生？即係其實兩面睇咧，即係其實兩邊都傷害咗，嘅呢嗰邊傷害咗男仔，女仔係傷害咗男仔。咁其實師母知唔知道佢個女都發生咗大事？咁所以如果師母知道呢件事嘅時候，咁就真係放得佢過啦。咁當然其實放得佢女過。係啦，我就講個我理解同埋我理解錯咗。你絕對冇理解錯嘅，不過嗰個位咧係有趣嘅。佢冇講到好明，但係通過師母佢去做嘅呢啲嘢，你應該會感覺到佢似乎知道，即係原來女都喺學校都係有曳嘅，而導致嗰件事發生。咁究竟係咪可以真係只係怪呢個男仔咧？咁即係咁。其實你隱約你隱晦地你會知道㗎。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有趣嘅地方。我哋唔係淨係俾嗰個劇情去餵我哋咯，而係我哋都可以動下我哋嘅腦筋，參與喺呢個戲劇，參與喺呢個電影裏面。咁所以你其實你睇得啱㗎，你睇到嘅。只不過你未必好肯定咁解，但係我而家可以話咧，其實佢知咯。多謝你。
Thank you。咁我哋嚟到都係邀請